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大家可能都估唔到 Pokemon Go 係有出玩具。呢個咧叫做咩 ？Shoot the Elf Ball 咁，見到一粒精靈球入邊有啲 candy，啲 candy 落咧，然後咧下面有個扳手拉落去，然後就彈呢粒 candy 出嚟啦。係啊，仲有隻肥叉燒喺度。呢個肥叉燒嘅樣係咪正常？正常嘅。一個冇鼻嘅肥叉燒。我哋一開箱喎，咁然後一打開佢，係咪撳中間一齊打開？咁於是咧，有啲鐵開。係咪好大個嘅？我太癲人啦！我又可以撳，我就諗住如果一撳就可以打開，我諗住可以一間整條片試下，咁掉落去啲軟墊度，咁樣打開，好有精靈球嘅感覺啦，係嘛？咁呢度全部有5粒唔同嘅 candy， 就係呢隻波波球小火龍、奇異種子、尼卡茲，係車厘龜。面前呢粒咧就係車厘龜嚟嘅，咁啊我鼓勵緊寫出嚟係咁車厘龜，我哋一直嘗試下究竟寫嗰個效果係點。小智係你啦！今次目標係寫啲啊小字，如果好似佢講拉後面嘅扳手，哇 feel 到有粒波跌咗落去個槽度啦，哇！但係見到出嚟係咩喎？出嚟波波球喎！我終於將小智打低咗，要寫低晒佢哋係咪啊？哦，我哋本來就想寫低晒佢哋，但係我哋咧我哋大家睇動畫，好似你每次都失敗㗎嘛，每次都話好扯啊，然後就飛去外太空啦。但係我哋今次咧就要為佢哋企出嚟，我哋咧就要令佢哋咧係最後生存到落去，其他人俾佢哋跌敗晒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終極目的啦。等我嚟發出第一粒啦！打超，聽到上咗啦。哦，射中咗啊！護士姐姐，我哋嘅目標係小智嘅。我覺得我應該擺過呢邊。係啦，對住小猴，直頭飛出去，好認真我哋以後係咪呢個？對住阿冇狀嘅頭髮，可能就會射中小猴。哦！依家呢個距離先。我幫你執翻起啊，冇咗先。辛苦你啦，你繼續瞓多陣先。冇咗好可憐啊！因為我哋而家仲未輸啊，我哋就呢個小次郎喺度噶。我而家目標係小猴，我哋頭先中咗個，因為好對準。都要冇錯，我就已經發係，佢仲要俾我變試對準，再一次。唔係我佢真係咁對住呢個，太好啦！我哋睇下手力小智瞓咗啦已經，我哋已經就咁就射咗5粒啦。究竟我哋任務成唔成功咧？今次係小霞啊！咦？睇嚟小智瞓低咗都要幫下小霞喎。唔係。好嘢！嗱，嗰啲係有效㗎。哇！跟住嚟個小光先。我哋有一隻嘅少啦。加油啊！仲有一粒啊！好嘢！我試都不壞啦。我哋嘅目標啊，邪惡嘅組織啊，小次郎仲係生還緊嘅。遠啲爭遠嘅。哦耶！得咗。感動啊！我中咗佢啲水啦！加上咗咧。要令火箭兵團贏翻一次，我哋拎到好高效嚟啦！大家見到啊！好勁啊！我哋有冇成功咗啦？至少火箭兵團仲有小次郎生還㗎。好，我哋開始第2個環節啦。我哋第2輪嘅目標咧就係要咧將隻卡比獸咧喺100粒呢個 candy 以內咧，就要將佢射跌呢個導管嘅。佢而家坐緊呢個紅色箭啊，加下紅色箭，但係之後會轉咩色咧？係一個謎嚟嘅。係我哋。真係唔知喎。係咪？咁你而家幫自己推緊塔啦。我哋啊，死！哎呀！哇！卡波爾冇樣，全擊嘅綠色。搞計，好難啊！係啊。係啊！卡比獸，食我 candy 啦！一定要再試。正喎。你好渣！你跌都跌唔到佢啊！
有達成。佢應該係可以睇下比手。時間之後就女冧呢個認真啲啊！我啲路都認真嘅喎。華麗轉身啊！比手。中啦！等啊！加油！推入嚟啊！食嘢啦！嗱，咁樣冇㗎啦，你落推紅咗即刻可以食嘢㗎啦，即刻做俾你睇。超勁啊！一講到話可以即刻食嘢，成功咗我哋挑戰係耶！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 Pokemon Go 嘅精靈球玩具啊！我再第一次俾大家睇下呢度，佢可以咁樣轉落嚟，咁就會呢一波就會射出嚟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！譬如我哋去食嘢啦，好，食嘢啦，我哋去食嘢啦。再見啦，大家！多謝大家收看。再見啦！